早幾日我就整咗個炒蛋做早餐，今日想食中式嘅，咁所以呢，今日就整個薑葱蠔油 XO 醬撈麵。當然需要2個麵餅啦。先煲啲水，一陣間我嚟淥開啲麵。幾片薑，將啲薑平鋪咗佢呢，就可以方便容易啲去切絲。切4-5片咁就 OK 噶啦。2條葱，洗一洗佢啦。將啲根切咗佢，都將個葱身抹一抹乾啲水。然之後睇睇，如果有啲麻麻地靚啊，外邊黐住啲泥啊嗰啲就搣走佢唔要。將啲葱切葱段，然之後呢就咁樣可以切絲啦。切完一轉之後，可以翻手再切多轉，咁啲絲呢就會比較幼啲啦。啲葱又切好啦，將啲葱同埋薑絲擺埋一齊，再揾啲水喉水沖一沖佢，洗一洗佢。咁樣做就可以將啲葱嗰啲辛辣味道沖走咗佢嘅。你喜歡可以浸佢一浸咁，但係做早餐快靚正啦。將啲水倒走佢，然後揾一張 kitchen paper 索乾啲水佢。薑葱就預備好晒啦。另一邊啲水都滾啦，將2個麵放落去淥啦。係一個非常簡單嘅早餐啊！落少少油落去，落少少油主要係防止啲麵淥完之後又會黐返埋一齊嘅啫。用筷子去整鬆啲麵。一路淥佢，直到啲麵呢見到散開晒呢，咁就 OK 噶啦，可以熄火噶啦。跟住就擎走啲水佢啦。落1大茶羹嘅 XO 醬，個人口味啊，你可以落多啲都得㗎，冇所謂。跟住落啲蠔油，再將頭先預備好嘅葱同埋薑就鋪返上面。跟住呢一個呢，就係最重要嘅步驟，亦都係令到個麵好食嘅原因。燒2湯羹到嘅熱油。將啲熱油淋上啲薑葱嘅面，香噴噴。我開餐啊，食早餐啊，係咪睇見得流口水呢？拜拜。